共你開開心心，嘻嘻哈哈，走遍這土地。就算離開家裏，放低一切，仲有你在我身旁陪住我。終於嚟到呢個一年一度嘅聖誕市集，呢個冬季村啊！我哋而家入去啦，4點前係免費嘅，跟住行入嚟。因為今日咧其實已經最後一日啦，今日係1月4號，新年快樂！可能今日咧係最後一日咧就冇乜人，跟住呢度有啲嘢食，跟住而家其實係飄緊雪啊，好有呢個聖誕氣氛。我哋依家係捉緊呢個聖誕的尾巴，哇！一坨雪啊呢度，跟住入面哇有個裝置藝術，跟住行到入嚟都係好多嘢食。跟住呢度咧其實係一個加拿大嘅以前釀酒廠，哇！呢度仲有火添，俾你取暖。其實而家咧都有啲凍，行入啲咧就見到呢個哇 Netflix 呢個奇怪物語第5季啊，終於嚟到呢個聖誕樹。每年咧加拿大咧多倫多通常都係嚟睇呢一棵㗎啦。哇，幾靚！呢個今年嘅贊助商，我記得上年咧係 Dior 嘅。哇，幾靚幾靚！跟住我哋有一間鋪頭仔，入邊有好多嘢賣。跟住行入啲咧都係一啲市集手工嘢，好多呢啲朱古力鋪頭。其實我哋今日咧都諗住嚟呢度飲熱朱古力，係一個好好飲又好貴嘅朱古力。我哋而家就該啦。跟住行入啲呢度咧就好多啤酒。飲酒嘅一個地方，夜晚應該係好靚嘅。跟住經過完呢度咧，我哋就差唔多去到賣朱古力嗰度啦。要行到好入，呢度有間蘇媽，都幾多人嚟飲。不過呢間咧就比較普通。咁我哋而家係入去咧最好飲嗰間，都幾貴啊！哇！而家好多人拎住嗰杯嘢就係啦。跟住行到最後呢度就係呢一間啦。我哋而家入去呢度咧，係賣好多呢啲 high tea 嘅嘢。我哋今日想買嘅咧就係都要12蚊。我哋買咗啦。跟住呢杯嘢咧係有棉花糖，跟住有塊餅，有啲 cream。咁我之前都食過一次咧，就發現其實啲棉花糖應該要篤入去先好食，先好飲。咁樣篤入去就會冇咁流，冇咁甜。不過咧，佢啲朱古力真係超濃郁啊！哇，係咪好正咧？佢嘅朱古力真係唔係嗰啲麥當勞朱古力咁嘅，冇得比較。我哋今日嘅行程就完啦，拜拜啦！開心心瘋瘋癲癲玩到喘晒氣，就算嘈冤巴閉極鬼死。